大家好啊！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下我平時會帶啲咩返學啦。咁呢個袋呢，就係 A 個雜誌送㗎啦。咁都幾 OK 嘅個袋，不過就綠色就怪怪地啦。哦，咁裡面有啲咩呢？潤唇膏啦，咁我個嘴就好易甩皮啦，同埋成日都好乾啦，我都唔知點解。特別係嘴角嗰啲位啊。咁呢支曼秀雷敦嘅，我已經買咗第3支啊。咁呢支都係用咗1-2個禮拜到，已經差唔多用晒啦。我消耗潤唇膏嘅速度係非常之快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眼藥水。咁因為我呢，眼淚水分泌呢就比較少啲啦，好容易起紅筋啦，特別係戴 con 啦就好辛苦啦，戴唔夠1-2個鐘頭就紅晒啦隻眼。咁呢隻牌子嘅眼藥水有2隻啦，一隻係 for con， 一隻係普通噶啦。咁呢隻係 for con 嘅。佢個盒上面有個清涼度嘅，通常日本嗰啲眼藥水都會有寫個盒上面有啲清涼度，佢係最低嗰個。不過呢，我第一次滴嗰陣時都覺得佢都好涼下，不過滴下已經麻木咗啦。咁呢個係 Kate 嘅眉粉啦，咁我係好愛用嘅，之前都好似都講過啦。啲色好靚啦，同埋好貼我嘅頭髮啦，因為我染淺咗啲頭髮嘅。咁係啦，我通常都係撈最新呢2隻色嚟用嘅。就咁啦。咁好啦，眉筆。咁呢支係我喺街度行街無無聊聊，行有啲細間化妝品鋪買嘅。咁因為我對自己嘅眉都幾注意下嘅，因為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要化靚妝呢，眉係好緊要嘅。好似我媽媽咁講啦，女仔呢，化妝化得靚呢，就要睇條眉畫得靚唔靚嘅。咁我屋企嗰啲長輩嘅女性都係咁講啦，咁所以我都幾注重下嘅。咁支就眉筆啦，咁我條眉就唔係成條都冇毛嘅，咁係前面有一撅有毛，後面眼眉個尾嗰個位呢就係冇毛嘅，咁就一定要靠眉筆嚟畫啦。因為上眉粉呢，通常尾嗰個位呢，因為冇毛黐住啲粉，第一佢色唔係好見啦，第二佢好容易甩，所以就要靠佢啦。咁好呢邊啊？呢邊有啲咩呢？無比滴嘅點痕質紙嘅嗰啲乜，你成日睇電視都睇到㗎，因為我成日俾蚊咬，我都唔知點解。但係淨係屋企啫喎，返學就少啲，喺屋企就咬到一笪笪，可能我住低層啩。咁呢個呢就係咩呢？呢個係一個控油嘅一個點講呢？即係我上網睇呢啲人話佢係豬油膏，但係佢唔係豬油膏嚟嘅，應該走。咁佢有陣淡淡地嘅，好似我阿媽嗰個年代嗰啲護手霜嗰啲味 OK 啊，我幾中意聞，好懷舊嗰種感覺。咁佢修飾毛孔、遮毛孔嗰個點講呢？嗰個程度都幾高下嘅。咁我買嗰陣時候係試 sample 㗎啦，佢有啲細支嘅 sample 俾你用啦。咁我試完喺手度，佢遮毛孔都遮得幾好嘅，同埋防出油呢，佢係真係好勁咯。因為我都有買啲，因為我出油都好勁下嘅，我都有買啲防出油嘅嘢嘅，咁都係冇佢咁好啦。咁我上個禮拜先買嘅，係咯。趁仲有啲時間講下其他嘢先。咁係啦，講下呢支嘢啦。咁呢支嘢同啱先呢個眼藥水呢係同一個牌子嚟嘅。咁佢係洗眼嘅，咁佢仲有支好大支嘅洗眼嘅，咁呢支係細啲裝啦，應該係貨旅行嘅。咁佢有個咁嘅頭攞嚟洗眼嘅，咁個樽嘢就係
點講？佢有個幾得意嘅設計嘅啫，就係咧，佢個嗰個擠頭個窿，嗰個窿咧唔係個頂嗰度，係個側邊呢一個位喎。我第一次擠嗰陣時候咧，我驚佢跌啊，我驚佢漏啊嚇。就係咁擠嘅，點知咧就嗰啲裡面嗰啲藥水咧就喺側邊度飛晒出嚟，搞到我冇咗好多，因為我好大力咁樣擠佢。咁之後先發覺佢嘅設計咧係俾你咁擠嘅，咁就啱啱好滴入去啦。咁啦，係啦。然後佢呢度咧，呢個蓋啊，唔知點講佢好啦。咁佢裡面有一個位嘅線位嘅，咁你擠到呢條痕嗰個位咧就得噶啦。咁就擠完之後就擺你隻眼上去啦，唔使眯埋眼嘅。你眯埋眼點使咧？係咯，擘大眼得噶啦。佢咧就唔乸嘅，但係有少少涼涼地啦。可能第一次洗就可能有少少刺激，咁冇問題嘅，佢唔傷眼嘅。咁洗眼啦，咁擺上去之後擠下面擠，咁佢就會洗到眼噶啦。我平時化完妝就一定會洗眼嘅，因為我化完妝就一定戴 con 嘅啦。咁戴 con 你都知，啱先講咗啦，會好勁嘅起紅筋，同埋呢個咧都可以幫我洗咗。有時候咧化妝化濃咧就係咧，有時候啲眼影啊、眼線啊會化咗入眼裏面，咁都可以洗走啲眼裏面污糟嘅彩妝嘅。咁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